天約了一班金馬倫馬來西亞的同鄉，在電塔去吃點心。现在就来到了这个海牙电塔的市中心，从这个火车站走路到这个我们聚会的地方，应该有差不多10分钟的路程，15分钟。哇！今天就是约了一大班的这个我们马来西亚的同乡来一个聚会。这个聚会就是说，因为很多同乡们都会在冬天的时候就会回去马来西亚或者是新加坡去避寒，回去住几个星期或者是几个月，等到这个冬天过了，他们再回来好了，都是这样了。这退休人士就是可以这样的去享受一下人生。却很冷了，看，怪不得他们就是吃了这一餐就回去东南亚享受温暖的天气，这里就是寒冷。哦，你看那个鬼佬还是穿短裤，厉害嘛？有些就已经是羽绒服了，都出来了，叶子已经枯了。海牙的市政厅，电塔的市政厅。以前是过年的时候都是在这里庆祝农历新年的华人。朝这个方向走就是唐人街了。Hello， 去邊度啊？你哋？去邊度？你哋去邊度？我哋去揾唔到路。揾唔到路？迷失咗。迷失咗，迷路咗。迷路咗啊？係啊，路公邊帶到唔知邊度去又行。哦。係啊，經火車路啊，我哋得啊。係咩？哦，你搭火車嚟啊？我哋行。又轉火車又冇直到喎，又要轉，行出嚟又揾唔到。行去大地方向啊。哦。我睇下先，好似喺呢度，喺呢度，呢度。係啊，也在喺邊個門牌嗰啊。對呀，對呀。啊，這個機會很難得啊，要拍起來。哦，10幾人係咪？親嘅啫，啊聚會啫。係咯係咯。哦，sorry，啱這裡啊，我都不知道了。對，華南紅這裡，他比較熟。他比較熟，他就在那邊。他經常來。很久了沒？沒有沒有。在歐洲嗬，找中國人很容易的。很容易的咩？如果在中國嗬，找不到。你們從哪裡下來？我們從哪裡下來啊？啊，我不知道，坐火車來嘛。坐火車來？坐火車就找不到。你住在哪裡啊？你？我住在安多芬。哦，安多芬。哦，還有羅蒙那邊。那個阿 B 你不認識咩？阿 B 見過啦。我們見過在新馬會。見過。新馬會有見過，對。他現在穿到多衣服了。跟克明啊那個。啊，對。明山啊，明山。路神子啊，星馬會嘅路神子係。我很少參與他們活動的。哦。我以前很少參加活動啊，喜歡。後來沒事情了，老了退休了。對，我們也是年長了才來參加。阿平說：阿 B 啊，要不要出來啊？我們聚餐哦。我說啊，哪裡啊？他說在電塔啊，夜滿樓。我說要啊，我才參加的。哦。後來我跟他發定了啊，我說我們2個人。就是這裡咯，就是這裡。是啊。這個就是約滿樓啦。哇，好彩碰到我哋，唔係我哋行多一轉。唔係我哋行錯路。係啦。東環道唔緊要。係咯。東環道好難得。我呢家姐熟啲嘅嘛。佢好熟呢度，周不時嚟，佢都嚟呢度剪頭髮嘅，有。你都有剪髮㗎？係咯，佢話喺我哋嗰啲浮仔剪要100蚊呢度平啲啊，50幾蚊搞掂，電頭髮喎。
電花係要㗎，我都幾十年冇電花。係咯，你興你嘅直髮我興係嘛過呢個？你嘅即係中意呢個。係咯，呢個形狀。啱啱剪啫，咁樣係咩？哦。哇！好鬼忙㗎你哋。幾多點坐火車嚟啊？我哋10點半。10點半火車。我哋喺羅丹都係坐10點50幾，都係而家先嚟到。哦。羅丹嚟喎，因為啱。係咯，奇怪喎。上嗰次咩？阿興。看到我。我哋17人嘅，定咗17。耀心嗬？係星耀嘅，唔知食乜嘢啊？總之訂咗17人。知邊個訂嘅？我哋。好似阿珍。哎，你好，好久不見了。阿麗麗咧？哎呀！誒約你一日，阿咩啦？可以啊，阿咩啦？做咩？阿咩啦？個 dance theatre。dance theatre 啊？你跳舞啊？唔係做咩？我嗰個熟客俾2張飛我，嗰個係 director 嘅。哦，有 show 睇啊？佢係攞啲荷蘭水蓋啦，佢啱啱咪。Den Haag di Amsterdam Schiphol。Hello。呢張台都係你啊！哦，呢張台啊，兩張台啊。火車河今日。有車河。係啊，冇話Den Haag冇火車嘛。早晨。所以要轉一個大圓圈從 Schiphol 那邊下來咯。Schiphol Leiden 這樣轉下來。咩啊？你搭火車來是嗎？搭火車啊。哦。是啊，上一個禮拜羅德丹嘅。有冇遇到阿陳阿蘭姐佢哋？你們在羅丹蘭姐佢哋又見佢哋啊？嗰個一個陳太又傳話似呢隻啱出嘅又係咁樣咯。呢對，等下冇車嘛。要兜個圈咯。要兜個圈。我啲輩份低啊，唔好嗌我，真係。你好。哎呀，阿靚哥都嚟埋。哎呀，我唔敢亂講嘢，上次錄咗我啲唔知乜嘢，我亂噏嘢俾佢錄晒，我唔知啊。冇跳舞啫嘛你。唔係你偷影，你話俾我聽嘛，偷影。呢個化個靚妝啊嘛，先至出鏡啊嘛。你好靚女啦已經。靚過嚟啊！哇！俾佢打添。發哥嗱，豬蹄啊！早晨。又係你啊！仔頭，佢係鬧你啊！佢上鏡。佢打咗我啦。佢打咗你。跳舞咁好睇。我唔識跳舞。佢嗰一期最多人睇啊。影我哋啊！係咯。我影咗，佢咪影俾我。佢哋做咩唔影唔俾我？我睇到啦，我賣街燒咩唔多。我都係有呢個你哋影嗰啲嘢。一陣淨係影你哋嚇，你想？我影冇影過啊！一次夠啦。一次夠啦。睇到你喺 Facebook 嗰啲，我唔係啊，邊個影我啊？到而家。聽下阿 Lim 啊。人整幾多？同阿胡鬚佬啊，同阿胡鬚佬啊，阿黃嘅女。阿黃依家仲喺個房仔 S 字頭咁樣。Sky。阿姨。又見到你啊！係啊。我有影㗎嗱，斟杯茶俾你先。唉。影佢哋唔好影你啊！你叫我早啲唔好意思啊，斟杯茶。你化咗妝未？未啊，所以唔好影我。我有上咗鏡都唔知啊。唔係啊，我哋喺肉車嚟嘅喎。我哋要係啊，咁佢肉酸啊！你兜街唔係我亂噏嘢啊！你聽我車嘛。咁你都講呢個前兩日先寄俾我睇啊！我早知啊，唔知啊，喂，我知道，都有講。喂，等陣先，咩事？你個孫快高長大啊！冇見到啊！呢排抱孫落啊！而家咁老人家抱孫，我哋抱完啦。你哋抱完啦？你抱完啦，大把續有嚟啊！好啊！繼續。最細嗰個都13歲。
個孫啊！好失啦，唔係抱孫啦，好失啦。你哋都抱咗好耐啦。哦，25歲嗰個女25歲啦，好快25歲咯。馬來西亞男仔喎，馬來西亞人啊。翻咗去當兵啊？唔係去馬來西亞唔使當兵嘅。唔使㗎，唔使。新加坡要啊，馬來西亞唔俾你當啊。點解？我驚即係你作反。壞人啊嘛。哦，咁樣啊。係咁英國。佢新加坡唔同，佢哋新加坡要當兵啊。你的兒子要當兵啊？當完了咯，40、50歲了還有沒有當2年了。大的好像當2年半。哦，為什麼？他們醫科當2年半。哦，是嗎？半年做軍醫。哎呀，阿官你冇嚟咩？喂。哦，不同啊，這樣做軍醫的就沒有那麼風險了，不用拿槍啊，也要學了可能。要。係啊，又唔使嚟嘅。化療又好攰㗎，化療。係好攰啊，但係佢仲可以結果仲去留喺回去急救。4個半月。就是過了冬天就回來。到4月26號回來。4月26號。好在佢有個仔。爽死了。應該是已經半年老了。要回去。如果菜不做了，我就回去久一點。我要打算不做了。久了就不做了，還要做這麼久幹嘛？哦。啊，差不多就做多1-2年就不做了。對。半年哦，也是好啊，也是好。天氣熱一點就回去咯。這邊熱，天氣好了才來咯。又回來這裡這樣。你就不要在這裡了。像我孩子仔咯，你有冇訂？是吧？啊。嗰度冇喎，我哋訂咗上個禮拜6，我哋趕時間走嚟走去。對，我就是問他幾時下牛糞，他講他好像是回去了。來，身體健康啊，身體健康啊，哎。你們要回去馬來西亞？我想回去因為我現在做3天工嘛，這樣如果要回去的話就最多兩個星期這樣。我是想到回去。至少要3-4個星期。對。你太這麼遠的地方，你2個星期。對，很轉眼就到了哦。不划算。沒有我3個星期。我可能搞一個團回去吃榴蓮。這個時候榴蓮又大促啊，今年好像很便宜了，貓山王7塊到15塊而已了，本來要現在出來。那天我聽一個新加坡新聞，他說最便宜的貓山王才7塊錢1 kilo，最貴才17塊，本來要3-4塊啊，現在17塊不了。哦，怪不得今天我看到那個什麼馬來堂哥他介紹他講專門給我們馬來西亞人跟新加坡人吃，我們的嘴最刁，要吃他的榴蓮。是啊。他就4點起床去那個老汶那邊拿那個榴蓮是嗎？這邊特別是拿給新加坡、馬來西亞的人吃。他們要求比較特別一點哦。他說今年的很好，他說好像是很好。苦中甜中帶苦的。新加坡、馬來西亞人喜歡吃那個苦的，甜中帶苦的。自己個屋企喺呢度，個仔又喺呢度，佢哋有仔女喺嗰度。佢哋幾時翻啊？12月啊。12月啊？13號啊？12月13號。 12月13號啊。所以唔同啊。嗰度好靚啊，飲茶嗰度好靚啊！留咩名？留咩？叫咩名啊？我唔知啊，我叫佢阿姨嘅啫。新加坡做聖達林嗰度飲茶，佢哋帶我去飲茶，嗰度好靚㗎，嗰度。哦。有個先度打個冷睇下。嗰棟叫做咩啊？Marina Bay 啊？唔知啊。我哋去飲茶嗰度係乜嘢？新加坡。OCBC 樓上。OCBC。在那個Marina Bay 那邊。不是 Marina Bay，在那個洪德碼頭那邊的 OCBC 的銀行。哦。在山東味。在山東味。哦，你帶他們去吃。又靚又好食嗰啲嘢。好靚我。好多謝你哋啊！唔係因為嗰日係因為有我去唔係咁平㗎。
嗰日因為有特別啊，係嗰日咋，你其他人去唔係呢個坐住㗎。好彩咯，因為有啲上網睇到，先揾到劉妹，佢哋講姓劉，佢老公係亨利。OK 啊。我姓周，亨利都係姓周，我老公。哦，你姓周啊？嗯。哦。不過係你通常唔姓周㗎，我許太我分你姓許，姓許啊，你係姓周，叫你許太啦。啊，我就係許太，好多人叫我許太嘅，全部都識係許太，唔識我真名嘅。哦。姓周咪喺後邊見到佢，呢個係周太嚟㗎呢個。係啊，周太好耐㗎啦。唔係啊，我姓周啊，我係佢老公嘅姊妹啊。邊個周啊？邊個周啊？你周又係啊？冇一個船咯，以前嗰個周船啊，周圍嘅周咧冇個船咯。嗰個周啊好難寫嘅，嗰個周。嗰個周好多畫啊，好多畫啊。周文大周啊，嗰個畫係真嗰個大周。邊隻周啊？周文九字邊，寫乜中間唔知寫啲咩料，九字邊咁樣。哦，嗰隻周，哦，嗰隻讀周咩？周文懷嗰個讀。哦，周文懷，啱。我知，我個讀周字啊，廣東話讀周字啊。係啊，你哋讀咩？我哋呢個係周圍個周咧。啊，我不嬲唔識讀啊嗰隻字。好多字都唔識讀㗎，我哋。係。好多字唔識讀，廣東。我嗰時就知睇，我睇李小龍識佢㗎嘛。我哋好多。佢係監製啊嘛。係啊。係啊，係咪？但係我成日寫啊咩文懷啊。我讀周字 ，OK，幾廿年後先知啊！係啊，佢好啦，而家啲簡體字都係唔。嗰個周字冇得簡體啊！唔係話冇得簡體，即係佢簡體字咧就變咗我哋嗰啲繁體字冇咗，定係嗰啲意思唔同咗啊！唔識㗎啦，我哋有根有。好似餐館嘅餐字咧係冇得簡體嘅。有㗎。我要嗎？我是嗎？哦。其實個生字啊，生喺度咧。哦，那個生哦。那個吃餐館的餐對對對，一個上啊。它這邊的這個哈比你們那邊那個好吃。可以啊，食榴蓮食到怕咗咁誇張啊！有個嗰邊嘅，係啊，我哋分兩邊。嗰啲就監我哋香港嘅女人係馬拉嘅。哦。哦，嗰啲。嗰啲就唔。啊。反而我嗰原生仔咧，但係我哋嗰個雙子塔下邊食嘅，嗰啲就好貴。雙子塔梗係貴啦，嗰度商業區嘛。佢喺嗰個街邊嗰度咁樣八條嚟賣㗎，嗰啲貓山王啊，啲人食幾隻，嗰條街落去下邊咧。要快啲，我唔喺後邊，要快落我啦。快啲攞。要快啲出聲嚇。分題啊，係咯，我係一分題啊，細咗前大頭骨佢又唔係嘅，前提做分題啊，我話係咯，我問佢你買個大頭，有得賣嘅咩？分題係嚟㗎，即係咁樣。嗰個咩擺埋一齊嗰個咩榴蓮叉燒糯米飯，咪試下先咯。佢有整到啊啲嘢，安排嗰度。哎呀，那個叉燒還沒有淋色，他說。糯米飯咧，我就唔使愛嚟炒嘅，平時飯都高，炒啲蝦啊，住嗰啲老人金有冇取消咗？我唔好講馬來西亞嗰啲，馬來西亞登記 ROA 冇得攞，冇得攞咗係。但係嗰個pension有得攞。反而pension有得攞。大頭啊！啊大頭攞pension。係啊。pension係做工先有得攞喎。500幾蚊啊佢有。係咯，500幾。係。咁啊 ROA 冇咩？ROA冇得攞，佢冇咗居留嘛？如果佢有居留得。你揾先到嗬？啊。先到個標翻呢個。係咯，我想揾先都傾下偈喎。可以啊，
係咯，唔怪得咁面熟啊個樣。啊，佢住喺中橋嗰度，中橋老人住宅。哦，你住喺另外一邊。啊，我住永壽。星都啊。啊，食啲啊。陣間你咪訪問佢咯。係咯，探下佢啊嘛。你都好耐。唔係因為佢有朋友問我，佢話點解你唔去丁克揾佢？佢 OK 嘅，佢老婆就唔係咁方便行路，要推車仔。佢老婆講客家話㗎。都客家人嚟嘅真係。先都識講廣東話。姓都係客家人嚟㗎啦，姓朱嘅。咁樣喺老婆完全唔識講廣東話。好識嘅。講啲啊，佢嗰個唔出聲。你哋兩個好過癮㗎。哦，頭先嗰句唔要係咪？放上去先好啊，先好，先好笑啊嘛。阿信都係客家人嚟㗎啦。啱，我知。佢大佬叫朱元，佢嘅細佬以前嚟過荷蘭嘅，同阿昌打過工嘅。我初去幫阿陳又做2個月係咪？跟住又幫阿深海做嗬。你媽以前嗰啲沙拉糕咪咁樣搖，佢噴㗎咯嗬。喂，氣啱啱喺呢度炒餐，喺呢度水盆，噴。哦，佢爆咗出嚟。出到去啦！唔好意思，我唔識，冇所謂，你我聖都嗰陣時喺嗰度做嘅。做大師傅㗎啦。哦。以前嗰間嘢都有股東㗎啦，嗰間富貴樓。Vince Golden 嗰間定係？啊 ，Vince Golden 嗰間啦。哦。係嘛？係人睇到都中意。係啊。我見過啦，即係好高貴。你知唔知道啊？又靚貴啊！黑啲啊，真唔學你又最吹水。哦，都有份啊！你阿方都有份啊！你又吹水啊？係啊，唔出得街啊！呢啲咁多人追你。以前啊，佢唔知喎。10年前啊，50年前啦。咁嘅都死。你仲未拿到港姐？未啊，攞咗影后，喺佢嘅 video 入邊3蚊影后。誒，你哋夠唔夠啊？我呢度仲有喎。夠呢度都仲有啊？呢度都食唔晒啊！唔錯，慢慢食，傾下偈鬼好。哇！啲重溫下以前嗰啲嘢真係。係開心嘅。嚇？得唔到都係開心嘅。係啦。啊！係啊，阿興好多人追我。都靚啊！都我哋都富貴諗過啦，豬巴嚟㗎。蛇仔都有份啦。蛇仔都食咗喎。係啊！誒你仲記得咩？阿攬埋啊，即係有做過婚紗嘅係咪以前？係啊，好啊。係啊，佢就喺個皇城嗰度轉嚟轉去咯。我聽嘅我你嘅仔係邊個啊？冇我個妹，我個妹住喺比利時㗎。哦。啊，佢話阿興以前做婚紗㗎，咁我唔知咧。而家仲有㗎嚇，婚紗店有啦。冇咯，冇咗咯。啊，做餐館跟開婚紗店啊，他說。仲有冇開咗啦？佢而家冇咗。即係以前有。以前有。好威我㗎喎。喺我都冇咗，依家中國破咗啦。依家以我所知咧，喺 Cronin 嗰邊好多嗰啲馬來西亞人咧，全部依家搬咗去 Utrecht 嗰間福康樓。唔係，佢年紀都大咗啦，係嘛？啊，全部好多啊！佢年紀都大咗啦。就係啦，全部餐館賣咗之後，嗰啲全部搬咗去福康樓。啲後生都冇啦。應該唔識喎，啲人。後生都冇啦，而家。冇咯。Cronin嗰度冇啦。冇晒啦，冇。以前我喺Cronin做過嘅，好多馬來西亞人啊。啱。好多。我哋做咗都好耐啦。喺呢個邊度做啊？我喺呢個你唔知唔知道 Delisle 嗰個咩院啊？啊。叫咩院啊？我忘記咗咯。我做咗成年幾啦。邊度？Delisle 啊？阿公嗰度。阿公嗰度。係咯。阿公嗰度阿二院啊。哦。叫咩？二院啊。阿公啊。係咯。我做咗年幾啦。我老公咪做過。哦，我翻咗去仲打電話嚟追我。點啊？我嗰度做嗰個肥仔嗰個
又喺高龍年嘅你都識唔識？唔識啊？識。頭先認唔覺得認唔到啦，就見到兩次。你知唔知啊？佢似邊個啊？似個美國嗰個咩片啊？嗰隻啊？嗰隻啊？個偵探片啊？哦，哇！講嗰隻都係我哋呢班人相識嘅啫。係啊。一放好中意睇呢個咩片㗎啦。啊！嗰陣時馬來西亞1個星期1次㗎嘛。啲劇集嚟㗎嘛。係。你嗰個西班牙嗰個舅父啊，同我嗰個舅父死黨嚟㗎，你知？哦，你舅父係叫咩名啊？馬興啊，問你家姐。咩都要問你家姐。係啊，好似嗰日我哋去星馬會，好多人我都唔知啊，傾偈。全部傾咗影咗翻嚟咧，跟住佢話嗱呢個係邊個，呢個係邊個？嗰個邊個我就識咧，阿梅啊，我就識，睇過一次。阿梅嘅姐夫曾橋。我就識。曾橋啊，曾橋冇嚟荷蘭過。有嚟過啊？有。好幾十年我都係荷蘭人。曾橋嚟過荷蘭有啊？嗬？曾橋嚟荷蘭揾咗個二奶翻去。哇！喺呢度玩嘅咩？咁多人。你都唔知嗬？咁多人，佢有冇揾到二奶人知？佢減。呢個女仔叫阿英，我就叫佢肥婆英嘅。佢同我一齊做工，今日真係嚟。冇嘥咗嘅氣啦，撐起我自己㗎啦。係啊。大家要支持。你哋翻啦？叫啊，第四再見啊！得，咁就有機會。呢啲係我哋嗰啲細個聚會嘅啫。係咯，好多年冇見咁啊！阿伯阿玉佢哋一齊出嚟食飯，幾好啊！係啊。我有好多人聽到，喂，下次有聚會叫埋我咁啊，我都唔好意思，今次太多人。係咯。我哋呢啲得閒人一叫到你㗎啦。我哋全部都得閒。以前就話做餐館啫，嗬。呢個時候應該多出嚟聚下咁尤其是我哋依家真係好耐冇見啦，聚下好，傾下以前啲嘢幾過癮。佢講起好多嘢我都。係咯，阿發好犀利嘅，咩都記得嘅。哎，這裡全部站在這裡，我幫你們拍。走，這個大，這個大。我慢慢等呢度。坐喺度。啊，前面嗰啲坐低少少。夠高㗎啦，仲要坐低。OK， 準備啊！啊，後邊嗰個睇唔到啊。OK， 準備啊！1、2、3。OK， 你哋藥材買到咗係？買咗，啱我哋買咗。係咯。OK， 拜。聖誕快樂，身體健康啊！大家咁話啦，拜。誒，我咪一齊。對，我都飽。下次再見啊 OK， 多謝。OK， 企晒成排啊！唔好企後邊啦，全部企夠闊位唔怕，兩邊都得。1、2、3。